但如果另一隻股份就昨晚都公布了個季績，其實就係好過預期的 Bilibili 啊，咁就9626啦。佢個首季嗰個經調整嗰個淨虧損就6.6亿人民�币啦，其实按年扩大了40%嘅，咁啊净营业额就增长了68%啦，咁啊其实两个数都好过市场预期嘅，不过可能唔知系咪即系整体个中概科网股都比较弱势，所以其实见到寻晚 Bilibili 都喺美股啊跌咗落嚟啦吓，咁就今日喺港股可能都跟跌噶啦，咁啊就点睇话即系 Bilibili 嚟紧个股价走势啦？系啊，其实就今日嚟讲应该都预咗要挨下沽噶啦，即系我哋话斋寻晚美股个B 站都有个下跌啦，咁但系讲真句，其实业绩咧，我觉得如果你话咁啱，琴日两只咁即系比较大嘅科网股出业绩咧，如果你比较起嚟，真系 Bilibili 其实算系 OK 嘅。因为一嚟虽然你睇大数据仲系蚀钱啦，同埋亏损系扩大啦，咁但系其实扩大个幅度咧，都比啲行預期為之少嘅，甚至乎個收入增長咧，其實比好多大行預期為之快添嘅。咁即係無論個所謂 top line 同埋 bottom line 咧，其實唔係做得太差嘅。甚至乎我諗睇呢啲嘅所謂視頻相關嘅股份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睇下嗰個變現能力高唔高啦。因為始終你可能好多嘅活躍用戶，好多人 join 咗佢哋個平台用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太多人去俾錢去付費嘅時間咧，其實個利用空間就會係比較啲擠壓嘅。咁嗱，如果以翻今次季度數據裏邊去睇咧，其實每月活躍用戶同埋嗰個每月嘅付費活躍用戶嚟計咧，其實付費用戶個增長咧係過53%嘅。咁但係反觀，如果你話淨係嗰個即係要活躍用戶增速咧，其實得大概30%到嘅啫。咁最多反映到咧，其實俾錢嘅人係多咗嘅。咁所以如果以翻呢個賺錢能力上講咧，我即係覺得其實嚟緊個變現個空間咧係幾有個憧憬喺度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呢啲因素上睇咧，其實業績上講唔係話太差，但係只不過我諗點解會係嗰個股價仲係要跌？或者大家睇法上始終都仲係會麻麻地咧，我諗都幾關其實本身仲係蝕緊錢嘅問題事，因為始終都係嗰句啦，即係你個市係好旺或者好好嘅時間咧，大家先會對一啲即係叫做蝕緊錢都仲有即係比較大嘅憧憬，即係睇嗰個可能收入都會覺得有個好嘅增速，覺得個吸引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呢段時間成個市況都係比較波動咧，咁大家都會對呢啲叫做蝕緊錢嘅一啲股份咧係有啲戒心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暫時嚟講，咁佢始終個盈利能力未太穩定咧，雖然個前景 OK， 咁但係未太穩定嘅時間咧，咁你都預咗可能暫時個股價都係比較弱啲咯。咁啊，今日就幾大機會又係試翻即係穿700呢啲位咯。咁成個勢嚟講，香港呢邊就走得唔靚噶啦，即係你由上市808曾經逼飆到上970几，咁但係一突翻嚟而家穿埋上市價嘅時間咧，咁意味住如果短線翻唔到上808蚊樓上嘅話咧，咁都小心啲，可能仲要再下試翻多一啲嘅水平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睇好佢個前景嘅話，我想暫時下一步望住650呢啲位附近，如果有機會係坐翻呢位附近嘅時間咧，而慢慢企翻定嘅，其實都可以做翻啲慢慢中線嘅一啲。